聖經路加福音呢，耶穌話：你們願意人怎樣待你，你們也要怎樣待人。英文聖經呢係 Do to others as you would have them do to you。硬譯呢係對別人做你想佢哋對你做嘅嘢。喺呢度耶穌係教我哋做人嘅正確態度。就係咁簡單嘅啫。今日好多基督徒咧，唔知點解就將佢解咗做己所欲施於人啊，仲話比孔子嗰句己所不欲勿施於人好得多例如公教報2017年咧就刊登咗李達修士嘅專題嘅文章，佢話自己希望得到愛，亦將經驗到的愛分施，與人分享，咁咧就人人得其所欲啦。將所欲局限又做愛咧，咁當然係擲地有聲啦。不過如果呢個係天主嘅大愛咧，咁本來就人人有份天主早已經係俾咗佢啦。使乜你分俾佢咧？如果係人嘅愛咧，咁又大多數咧都係個人嘅私愛喎咁你自己愛嘅係乜嘢先？孔子嘅己所不欲咧係一個正常嘅人嚟講，咁應該都係大同小異嘅例如唔想死唔想捱苦唔想俾人唔想俾人搭等等啦如果你講話己之所欲咧，咁就人人都唔同啦況且咧你嘅所欲所愛又未必代表就係我嘅所欲所愛喎有啲人愛富貴，有啲人就愛清貧。有啲人咧就為咗權位咧就愛做魔鬼嘅奴才有啲人咧就信神，就希望上天國。有啲人唔信神就希望你哋唔好嚟煩住我，真係五花八門如果你話大家都要將自己嘅私欲私愛分俾大家分享，咁愛做魔鬼奴才嘅就會好熱情咁將呢個奴才加施於人，要人人都做奴才啦信乜乜教嘅人咧又會好熱情咁甚至乎要逼人人都要跟佢信乜乜教。唔信神嘅人咧即係嗰啲無神論者啦，又會好熱情甚至乎去逼人咧都跟佢唔好信神。大家都理直氣壯嘅噃咁唔係就係今日社會人禍嘅根源咯。